8月13号下午4点10分回来我们今个星期二下午的健康大数据，我是 Rainy。 在电话那头依然有听众朋友很熟悉的赵博士为大家带来我们今期的一些相关于健康的数据。我们今日探讨的这个主题呢，相信有很多的我们的听众朋友都会关心的。咁我哋第一个呢就係、是、相关于糖尿病嘅话题啦。咁大家都知道啦，呢、這个堪称为健康杀手嘅嘢吓，已经喺我哋呢个世界上边呢横行无忌咗好耐㗎啦。咁第二件事呢，关于退休，喂，大家听到呢个都已经係咪已经好向往㗎啦，即係退休喎、所有时间都属于自己㗎啦喎，而且仲有退休金攞添，几好。即是真正人生到了什么不用做有得吃的地步、就是退休之后了、大家都知道糖尿病是一种代谢性的疾病的、它的特征就是它的患者的血糖是长期高于一个标准值、高血糖会造成、俗称三多一少的症状，多食多饮多尿，以及、体重呢反而就会下降。咁对于第一型嘅糖尿病嚟讲咧，佢嘅症状会喺一个星期至一个月期间出现，而对于第二型嘅糖尿病咧，就稍微打后先出现嘅。不过无论边一种都好啦，若果唔进行治疗咧，都会引发好多嘅并发症嘅，例如咩中风啊，肾呢、這个慢性嘅呢个肾脏嘅病征啊，或者系足部嘅溃疡啊，心血管嘅疾病啊，一箩箩啊，总之好多。总之大家知噶啦，听到糖尿病三个字咧，就百害无一利啊。好，咁我哋又听听赵博士今日同我哋讲嘅相关于糖尿病嘅一啲数据，有请赵博士。哇，有啊，赵睿介绍咧呢个糖尿病咧。我乜都唔使講，係咪？好犀利，即係好齊面，即係好齊啊！成個情況即係話唔好啦。但係當你攞退休啊，呢個係行路行咗咁耐啦，好想去退休嗰下咧，咁跟住咧咁啱就係啲糖尿病都冇處理到。咁究竟係糖尿病啊，定話即係叫做 pre-diabetic？Pre-diabetic 即係話嗰啲血糖咧冇食任何嘢嘅時候咧，係有個數據嘅。而個數據咧就喺呢個一百以上嘅一百個乜嘢咧？用翻啲英文嘅數據嚟解釋咧，就係一百個 mg per deciliter， 一百至一百廿五咧，嗰個 range 咧有二十五，就係嗱冇食嘢啊，冇食嘢度嘅時候咧。有100至125 mg per dl 咧，就係屬於進入呢個 pre-diabetic 啦，即係話咧未曾證實係糖尿。嗱，糖尿咧證實係126嘅 mg per dl 或者高啲啊，當冇食嘢啊，先至屬於呢樣嘢嘅。咁啊，食嘢唔計嘅，咁冇食幾耐咧？12個鐘頭啊，呢啲好重要嘅。而正常咧。即係話又冇進入 pre-diabetes， 但係屬於咩咧？就是、正常啦，就99嘅 milligram per deciliter 以下啊，呢啲好重要啊，仲要係冇食嘢十二個鐘頭。有人講話8至12，不過你準確啲最好12啊，咁啊肯定冇啦。咁呢叫 fasting blood glucose， 冇食嘢啊。但係當你一撈埋退休呢樣嘢咧，哇，差唔多冇曬數據，所以我哋冇撈佢落去住，我哋淨係講係有幾多人。有呢個 pre-diabetes， 頭先話100至125咧，係每三個裏邊有一個嘅，啊呢、這個 prevalence 啊，每三個裏邊有一個。咁而咧有一個咧，每抽三個朋友裏邊有一個咧，有八成嘅人咧喺每三個裏邊抽一個咧，係唔知自己有呢個問題嘅。啊呢個重要啊，唔知自己係有呢個問題。咁如果你知道嘅話咧，咁就可以處理啦。唔知道嘅咧會點咧？咁啊變成糖尿咧，就真係要講講係會點啊。頭先你講咗話會點啦，但係我哋首先講下啲
即係如果有 prediabetes 會點咧？就係、是、你有冇見過啲即係譬如啲說明書咧？譬如買個部 HiFi 翻屋企啊，或者買啲嘢翻去咧，有個說明書嘅，洗衣機都有個說明書啦。咁總之咧，就唔睇說明書嘅，唔睇說明書嘅朋友咧，我諗相信你而家聽緊我哋講呢個溝通啦，我同 Rainy 傾緊呢樣嘢咧，你唔睇說明書，即係唔想睇啊，甚至有啲人咧。買咗嘢翻嚟咧，係唔拆嘅，亦都唔知自己買咗乜嘢嘢咧。跟住咧，然後咧，到過曬期先至話，哇！原來買咗部嘢爛嘅翻嚟，做埋啲咁嘅動作咧，唔想睇說明書咧。其實呢個係一種其中一個 pre-diabetic 嘅 symptom 嚟嘅，即係話原來你個腦咧喺度燒 fuel 喺度。即係你開頭你諗下話，就話心臟啊，有咩嗰冇講到嗰啲先啦。你退休嗰下唔想睇說明書，咁好多說明書要睇噶嘛。如果洗衣機、乾衣機、HiFi 唔想睇說明書係一件事啦。保險嘅說明書又唔睇啊，跟住咧，然後咧其他啲說明書又唔睇。咁你啲投資說明書還係黐喺呢度下邊咧，就有咩危機又唔睇。咁就好多嘢好麻煩，咁仲有咧就係冇咗嗰種心機啊！嗱，平時退休咧就諗住咧啊，就係俾翻自己啲時間啦。但係如果你冇咗嗰種心機咧，你點俾自己啲時間啊？時間就有啊，大把添啊！而家冇人同你爭啊，但係你自己都唔爭氣俾自己。仲有就係你而家點食嘢咧？日日就兜住喺個雪櫃啊，喺間餐廳啊，出去食啊。望住啊，眼光光望住，冇嘢做啊嘛，冇嘢做啊，梗系食噶啦。咁啊，为乜嘢嚟食咧？就为食嚟食咯，因为闷到抽晒筋啦。咁啊，食完之后会点咧？有冇试过有人讲话饭气攻心咧？又唔见你饮杯水会攻心喎？点解会咁咧？因为你个身体嗰啲叫做 insulin 嗰啲胰岛素咧，根本上啊，整几多都冇用。因為咧，你嘅胰島素嗰個 receptor 嗱，胰島素要塞落啲嘢裏邊，嗰啲細胞喺成個身體裏邊咩細胞先可以咧，俾啲糖入去嘅，啲糖入唔到去喎，咁啊周圍走啦，咁周圍走咧，咁啊度到糖尿，頭先話一百個 mg per deciliter 至125就 pre 啦，125之後啦，126嗰啲就叫做糖尿啦，但係。嗰啲係啲糖喺啲尿度啊嘛，咁如果係啲糖過度喺個腦裏邊，會點啊？會燒 fuel 喺個腦裏邊啦，點燒 fuel 喺個腦裏邊咧？就係啲親人你又唔記得佢啊？你係邊個啊？嚇咁啊！你問佢你係邊個啊？我即係叫咩？嗰個神啊，《神雕俠侶》嗰個故事有個人識嗰啲啊南西北丐啊，識嗰啲蝦毛公啊，佢唔記得自己係邊個，癲咗啦！咁就係話呢啲就叫歐陽鋒啊，佢係啦。系，系西毒嚟嘅。系啦，有啲可以，所以变成咗变咗欧阳锋，自己唔记得就系欧阳锋。咁所以咧就系、是，即系嗰个糖喺个脑里边。咁你话啊，我听过呢啲咁嘢，我就唔食糖，唔食糖又系问题，因为太少糖喺脑又系会坏脑嘅。太少同太多咧都会坏。咁啊变咗嗱，退咗休应该系可以瞓到觉啊，唔系、哦。而家眼光光，因為以前咧要瞓時候又瞓唔到，因為日日頻撲啦，嚇日日都為工作而為工作啦。咁而家有得唞啦，啊唔知點解個身體瞓唔到覺。不過呢個係正常嘅，因為好多人上年紀咧就瞓得以前後生需要瞓十個鐘又唔瞓得，因為要趕住搏命。而家搏到條命翻嚟啦，就冇命響喎，因為咧。嗰啲 fuse 咧燒咗咧，就係影響睡眠質素，所以 unable to sleep well。啊，你話可唔可以 eat well 咧？唉 ，eat well 冇人陪你食，咁又係問題喎。你識得 eat， 不過唔 eat 到 well 啫，即係有啲咁嘅問題喎。咁咧，咁點活咧？好少人講呢、這個，即係好寂寞啊，好寂寞。個腦咧又冇以前咁靈活，仲有啲手指啊。唔知點解揸揸下啲嘢有糖尿咧，退咗休嗰時會跌嘢嘅。以前咧啲手好靈活咧，可以揸住啲嘢，而家手又震嚇，腳咧有陣時又爛喎。跟住咧唔知點解咧，即係成個人啲心情咧冇喺度，所以咧
退休加糖尿呢樣嘢咧，呢家嘢咧係好值得研究，因為唔係你分開嚟講咧，就可以真係分開嚟講，好多人講添。但係撈埋一齊講咧，嗰種數據咧，嗰、那個叫 coping mechanism 點樣可以日日活好啲咧？我哋今集就係想講下，如果你都唔為自己而活咧。你怎可以整好自己呢？那怎樣為自己來活呢？就是我們今天的 topic 了、啊、怎樣做、啊、好，謝謝趙博士。我們第一次節目時間先到這裡先，我們稍事休息一陣，廣告之後繼續回來。健康大數據，慢進牌抽油煙機後制，大吸力後制，消靜音後制，自用出租抽油烟机首选 Hustling 电话628-282-0172 628-282-0172。 为什么人会衰老呢？因为新陈代谢减慢，三和南海洋纯 NMN 可以帮你促进新陈代谢，延缓衰老，改善皮肤、记忆力和睡眠质素。吃了一排，很多人会觉得头发和指甲生得快了，这些就是 NMN 加速新陈代谢的证明了。三和南海洋纯 NMN 高大新容药行有售，查询 MIT2003.com。 二诊二诊，湾区著名颈肩腰腿痛症专家欧阳老师8月17日在南沙密市公展会举办一年一度免费二诊造福社群，并有药膏药贴药酒现场赠送，机会难得，欢迎光临 B1 摊位。中华医院拥有125年的悠久历史，一直致力促进社区健康。我们很高兴宣布，将会兴建一个全新癌症同输液中心，为社区居民提供更优质同便捷的服务。为庆祝中华医院服务社区125年，我们诚挚邀请你参加8月30日上午9点至中午12点个人的爱心献东华电台筹款，捐款2000-415-677-2470。你捐出的每一分每一毫都为病人同社区带来更多的支持，请踊跃支持中华医院，捐款2000-415-677-2470。哎呀，我最近真的好不好彩啊，间屋被人爆格，所有东西都被人偷晒啊。哎呀，真是阴公啊，那你有没有报警啊？有啊，我已经报了警，但是现在还在调查，要等消息啊。如果你有需要更多社区的帮助，可以联络 CYC 社区青年中心，他们会为那些罪案受害人提供服务的。你可以打这个电话 CYC415-550-1151 问下的。要瞓得冧瞓得好，快啲嚟 K&M 力格床垫，揀翻張適合自己嘅床垫啦！力格床垫有各種唔同 size 同軟硬程度嘅床垫俾你慢慢揀。喺8月17日星島公展會，我哋攤位喺正大門入口 E1-D4，擺放咗唔同軟硬程度嘅床垫俾你試。K&M 力格床垫，電話415-550-7890，415-550-7890，星島公展會攤位 E1-D4，正大門入口。腰酸背痛、颈梗脚攰，按摩大王帮到你。各款按摩椅替你松弛神经、消除疲劳。8月17日星岛公展会 C1C2 摊位等你嚟试。当日 MK9688 3D 按摩椅特价1999元，其他按摩椅全场八折，限公展会当日。君龙驱风油能有效舒缓肌肉酸痛同关节疼痛，含有薄荷、桉树油同薰衣草精华，气味清新舒畅。君龙驱风油。你的贴身止痛专家。健康大数据会为大家一一解破数据背后的健康密码。4:24翻返嚟，今日第二节嘅健康大数据，我哋探讨嘅系关于糖尿病嘅问题。继续将数据时间交俾赵博士。系啦，咁我哋讲呢个糖尿病加退休咧，我哋就首先要讲下啲明白少少道理先。如果你一间酒店，你拥有呢间酒店有500间房嘅 ，Rainy， 你最想啲500间房咧发生啲咩事咧？啊！最希望啊，最希望客满啦。系啦，冇错啦。咁而家换爆晒，系啦，爆晒啦。咁如果而家你唔系 run 紧间酒店，当你而家你拥有间医院，又系500间房，你最想要啲乜嘢？我最想要政府津贴啦，就唔好咁多病人啦。
咁間醫院咪執笠，每日咁多病人出院。我話你真係每間醫院咧，其實都係一樣想嚇嗰五百間房滿曬，不過最好就係滿曬啲乜嘢病咧？就係啲嗱，又要換血啦，又要吊鹽水啦，最好鋸埋只腳啦，係咪？哇！即係越係多嘢買嘅咧，喺嗰張病床度咧就越好啊嘛，最好有電療有化療，係咪？即係呢個係做生意嘅角度。如果由個生意角度睇，梗係越多嘢買嘅就越好啦。哇！同你瞓一張牀度咧，冇買到任何嘢，咁咪爭好遠。咁好啦，你明白咗呢個道理啊？而家我哋講糖尿病，知唔知道咧？係有一個數據喺出邊咧，係話跌喺個地下度，即係叫撲咗喺條街度嚇，最好就唔好撞親個頭添啦。但係究竟有多幾多機會會跌喺條街度咧？咁有人做過呢個數據咧，就話其中一個數據就話多17倍啊，去跌喺條街度撲親啊！哇，呢、這個緊要係咪啊？緊唔緊要啊？你話即係等於患者搭親即係等於因為行動受限或者係因為某方面的反應遲緩了，所以就會導致他們跌親，這樣是不是？他們做這個數據，首先就拿所有65歲以上的糖尿病者，接著呢就看看他會比起一些年輕的呢，年輕過他的呢，是跌的機會多多少，就找到是17倍，而那些年輕的是沒有糖尿病的，做這個比較。另外又有其他的比較，因為做研究很多種比較，總之比較了這件事就發覺是跌低的機會多17倍。17倍啊，那就變了，那就撲在那裡17倍。然後呢有另外一個數據就說呢，總之沒有講數據，但是有糖尿病比一些沒有糖尿病，不過上了年紀又沒有講多少歲，咁咧就話多59% 有個咁嘅數據，所以就唔係好得人驚。但係之前嗰個就好得人驚。總言之咧，無論點，跟仲有多個咧，就話咧，如果佢哋係已經打緊 insulin 啦，個機會去跌親咧係162% 多過另外嗰啲冇打 insulin 嘅，但係又係糖尿病 type 2啊。咁好啦，就係總言之講到尾就係你跌的機會是多，那你要跌多少次才有問題，看跌哪裡嘛。所以這個是，你想想誰會跟你談這些事呢？除了我和你現在在談，平時你想找人談這件事的數據都很難的。所以呢，糖尿病者要做什麼呢？最重要是做什麼呢？就是跟其他糖尿病者一起談這些事咯。因為你不一起談呢，基本上是沒有人會注意這些東西的，說關個鬼事啊，是不是？就是這樣，是不是？另外一個問題就是呢，你跟人談呢，你才大家關心那個題目，你才想起說，是的，我是退了休，不過你記得年輕的時候人家問你呢，你大過了想做什麼？是不是想做律師？是不是想做醫生？其實應該要問你退了休之後呢，你想找份什麼新的工作去做？你想做些什麼事呢？就不要什麼都不做。如果你什麼都不做呢，而你剛好也都有糖尿或者 pre-糖尿，那就很麻煩的了。因為你已經不是剛才說的乾衣機、洗衣機那些說明書又不看了，嘢又唔做啊，咁啊變咩？就係日日食嘢咯，日日食完呢樣食嗰樣，咁啊一日食幾餐，咁就好大問題，同埋仲有好易有抑鬱。點解糖尿病者咧要揾翻其他糖尿病者或者 pre-diabetic 嗰啲？因為你首先第一會傾就係晏晝咧係唔可以同同事去食嘅。你以前都做過啦，以前做過同事咪一齊去食嘢。而家你知道咧，好多人喺出邊冇糖尿嗰啲，佢食嗰啲嘢唔啱你食噶。你最緊要就帶自己啲三文治啊，帶自己啲嘢，因為你起碼計嗰條數，嗰啲唔食得噶嘛。你唔食得嗰啲嘢，你唔喺出邊洗一又慳飯啦。你又上咗年紀退咗休就唔使同人哋鬥。邊個著邊件西裝啊？女士又唔使講著高踭鞋，你已經退休啦嘛，你已經係知道，哇！如果唔小心啲，死人噶喎，係咪？會撲喺條街度多17倍喎，所以
我哋呢啲數據咧係同翻啲關心我哋啲數據，唔好關心我哋入唔入醫院買幾多樣嘢，唔好同嗰啲傾，要同翻嗰啲大家都係受害者，係咪？去傾呢樣嘢咧，就爭好遠。因為如果大家係受害者去傾呢啲咧，呢個就係製造個 community 啦。啊，大家去 support 去維護對方，大家有共同嚇、啊、有共同點啊，就係、是、大家都唔想入去嗰度裏邊，腳又俾人鋸埋嚇，仲嗰啲大家聽嗰啲嘢，所以你嗰個電話啊，手提電話最好啦。成日同邊個傾偈就係大家有同我啲問題，所以要快快脆揾啲咧，係大家去維護對方呢、這個 community building 咧，係對於個糖尿病啊，其他病都可以嘅。但係總言之，大家有同一種病啊，你睇下嗱，啲人成日飲酒，控制唔到自己，通常去咗邊度入去啦，幫你解毒之後咧，就會每個禮拜啊，每個月啊，就會走埋一齊啦，啊。有些人呢就是以前犯法的，那怎樣就要坐完監之後要找一個 officer 去傾，跟住又跟一些人傾，就大家有個共同點，就說、啊、我們大家都出過錯，大家都有這個問題，大家都有17倍機會呢撲在那裡不知道撞到哪裡，起碼打給個朋友，哇沒人接，找一個你要做個，你要製造個 community。 如果你隨便走去認識其他朋友，他們沒有你的問題，那就真的真係叫唔關你事啊嘛，所以製造呢個 management 啊，喺呢個有呢種病啊，你要揾翻其他病者嚇，跟住咧組織一個會出嚟關心對方。嗯，啊呢個喺我哋中文當中就叫同病相憐啊。嗯，好，唔該曬趙博士，我哋稍事休息一陣，時間 double 啦，我哋等間廣告之後見。时刻有你，一路有我，分秒精彩，星岛中文电台。你现正收听的是星岛中文电台粤语台。理想生活要多点颜色，无论任何颜色、材料、价格，红莲都可以帮你。顾客可游览我哋嘅网站 dinsihomedecor.com， 预约喺店内或网上体验属于你嘅免费 3D 厨房设计服务，再配埋我哋代理各国名牌厨房浴室、家居产品，舒适生活由此起。欢迎光临屋邻，南沙磐市 Santa Clara 湾区四间分店，专业团队为你服务。红莲家居建材，为美满家居添色彩。香港发记正宗香港伊面，在香港著名面厂用心制造，面质大啲烟韧，煮出香浓面香味。香港伊面将会在星岛公事会盛大展出，特惠推广。欢迎致电代理 Joyco 510-764-4416订购。太阳能优选网，北加州最大的华人太阳能代理商，代理顶级大牌，为你货比三家，保证最低价，免费安装，免费电池。星岛公展会特惠推广太阳能顾问 Cindy Wan 408-210-0845。大家早晨，嚟接通全讯开线，四条线100蚊，每人只要25蚊，月费包税，无杂费，月费每月固定不变，保证最平 ，CP 值最高。计划可以在美国、加拿大同墨西哥享受无限高速 5G 上网、无限通话同短信。欢迎你保留电话号码，我哋会免费帮你转线，再免费送你三星5G 手机。如果喜欢升级苹果12，只需要加299蚊就可以啦。手机数量有限，先到先得，快啲打电话嚟833-789-5678，833-789-5678。美国曾荣财富 Jenny 何小姐盛大参加星岛公展会， Jenny 专业团队提供房屋、贷款、房屋管理及 Airbnb 一站式优质服务，服务荃湾区，专业、诚信、可靠。电话415-652-5457。国际医药大学参加星岛公展会，黄英灿校长领衔义诊，会校获美国教育部核准培养硕士、博士，系核语医学创新名校，位于硅谷，秋季班招生中，学费优惠。电话408-733-1878-157。如果你仲未去过三藩市老少咸宜嘅国家公园 Presidio， 请接受我哋嘅邀请，带上你中意嘅酱料嚟呢度烧烤，欣赏金门大桥嘅景色，探索 Presidio 隧道顶部公园。呢度有数英里长嘅跑步径、沙滩、餐车、社区活动、博物馆，仲有更多更多嘅地方等你嚟探索。请浏览 Presidio.gov 查询免费活动，规划呢次访问行程。想咗送咩礼物俾亲戚朋友未啊？
唉，年年都系咩饼糖礼物卡咁咯，冇啲新意，你有咩提议啊？龙年最佳礼物梗系升到 WiFi 收音机啦，升级版嘅充电线系更耐用嘅 USB-C， 仲新增加倒数计时功能，煲汤就唔包冇煲窿啊！咁有咩优惠先？原价88蚊，而家特惠价69蚊加税。记得可失，手快有，手慢冇。机会保用卡仲可以参加金龙大抽奖添。唔系啊嘛，咁抵，我都即刻打电话订购咯。6508088888，6508088888。健康大数据会为大家一一解破数据背后嘅健康密码。4:36，翻翻嚟今日第三节嘅健康大数据，继续将时间交翻俾赵博士。啊，你知唔知道咧？有咗糖尿病咧，啊，即系除咗同朋友倾啦，你都要知道自己嚟紧会遇啲咩情况啦。咁其中一个情况就系啲心脏病嘅负荷，一啲糖吓，啊，影响个脑，又系会有呢个 dementia 呢样嘢啦。咁但系心脏咧，好得意嘅，最高系220，减翻你嘅岁数就系不嬲个 formula 应该点计啦。譬如一个220减翻一个20岁嘅人，咁就可以心最高心跳去到200，22050岁嘅咧，咁减50岁，咁啊佢最高系170嘅心跳。总之220减翻你嘅岁数，但系如果你有糖尿咧，咁就要計翻攞嗰個答案，譬如50歲有糖尿嘅，咁你就220減嚇，減咗你個50歲嘅歲數咧，咁就有170，仲要乘翻，最好就乘翻0.8啊，咁就變咗136啊，咁樣嘅喎，咁啊有啲咁嘅情況喺出邊咧，好多種唔同嘅 formula， 你就因人而異啦。總之你計到個 maximum 咧，咁就好清楚，咁就變成哇，咁其實有冇啲嘢咧？糖尿病會加心跳係唔做得噶啦？咩會加心跳啊？我問你啦，嗱，你而家知道條好似 formula 啦，咁咧，咁啊，我問你有啲咩會加心跳啊？阿 Rainy， 你覺得咧？運動係啦，運動係其中啊，咁啊，緊張係啦，嚇，就緊張。咁啊，跑馬係咪？跑馬係咪會緊張啊？係咪？即係你要你又唔會度住喎，自己嘅心跳咧，哇，梗係好開心，好開心啊嘛，捉住個膝頭哥咁樣，咁啊就大髀，跟住咧就咁就去咗啊，可以係咁嘅啊。咁所以如果你睇啲數據咧，糖尿病者去賭場又好唔好啊？哎呀，咁就有危險啦。系啦，睇你赌场去，譬如去下边啲地方玩。如果去一间正系赢钱嘅赌场咧，就唔紧要嘅，包冇输，正系会赢嗰啲就冇事嘅，一定对嗰个糖尿病咧有好处，有益处冇坏处嘅。但系若果会蚀钱嘅嗰啲，咁啊要因住啲啦，系咪？系啦，嗱，蚀钱啦，又会咩？但系赌场好多好多嘢噶，嗱，有灯饰啦，又有演唱会睇啦，仲有好多嘢噶。仲有陣時咧，多咗個 sex 個字嚇，可以咁啊。咁嗰樣嘢會唔會加心跳咧？啊，咁又會喎。咁所以都會嘅。係啦，係啦。咁你知唔知道喺呢個數據咧，就可以睇到咁又唔一定喺賭場度揾到呢樣嘢嘅。咁原來好多有糖尿病嘅病者咧，佢哋原來咧，當佢啱啱用緊胰島素嗰下裏邊咧。如果有呢個 SEX 呢樣嘢咧，佢可以令到佢自己出事嘅，呢個叫做 risk 啦，啊 risk 啦，咁變成咗咧，啊如果身體睇住你嘅，咁佢會啊令到你冇反應咯，反應唔到咯，哇好在冇反應唔到，反應到嗰啲咧，即係如果你加翻啲其他藥物，可以令到啊 override 咗佢，即係而家有個 safety 喺度，個身體唔俾你去有反應，咁啊冇事啦。點不知你 override 咗個 safety， 即係話你而家去 bypass 咗佢，咁誒會發生咩事咧？咁咧就會可能影響咗個心臟，咁你就會見到哇咁都得㗎，梗係得啦。不過平時冇朋友同你傾，佢又冇呢件事。
咁一齊去玩喎，咁就係咁啦。咁如果有糖尿嘅病人，仲有同一時間又用下啲即係啲忽得啊，嗱，你諗下嗱，糖尿病人用忽得咧，會唔會有問題咧？嗯，應該都會有啊。又如果忽得會加心跳啊，如果啊飲酒食煙又會唔會有問題咧？如果又有糖尿病，一定會啦。係啦。咁呢啲就係好少去傾，因為通常咧，你會諗緊就話人啊，即係嗰個心跳咧，嗰個影響咧係好大。仲有幾時會開始用啲嘢咧？就係當你去有呢個 SEX 嗰個情況裏邊，跟住個身體保護你，咁你梗係唔開心啦，因為喺嗰個情況裏邊發現咗唔得喎。咁啊，咁啊，點不知聽一個朋友話有啲咁嘅嘢可以用咗嘅。原來會加速心跳，加速心跳唔得噶，咁所以呢啲咪就係喺糖尿病嘅 community 裏邊，大家會傾嘅問題咯，係嘛？唔得噶，唔可以噶，因為好大 risk 就係加心跳，你只可以乘0.8就係安全啲咧，可能係嗰個220減翻你嘅歲數，乘0.7好啦，即係你要人生裏邊咧，要睇下咩情況啊嘛。呢、这個就係 community 同埋 knowledge 啦，就係大家要傾嗰個情況。你唔傾咧，或者唔揾啱對象去傾咧，諗下揾一個唔啱對，即係雞同鴨講，九唔搭八。你講呢啲問題，佢都冇問題嘅，佢都唔係同你諗緊嗰啲嘢。所以咧，一定係要啊，一定要大家一齊傾呢樣嘢嘅。嗯，係啦，係啦。嗯、好，我哋再讲到糖尿病同退休之间啊，其实咧，若果你患上咗糖尿病，咁啊，即使啊，我哋讲紧话退休嘅啊，即系人生最快活嘅时期啦，都话啦，全部时间属于自己，仲要有钱攞。但系若果啊，系患上咗糖尿病之后咧，咁等于你嘅退休生活咧，亦都系会大打折扣个生活质量，系嘛？系，即系最怪就系、是。糖尿是一个过程来的。咁呢你通常啲人有呢样嘢倾向或者 pre-diabetic, 佢就会諗緊就係等我有时间先处理。但係就正正就係你係冇时间嗰时应该要处理。因为当你等到有时间嘅时候你就变成人生冇时间。嗰、那个窗口位呢就已经缩到呢有你应该几时处理就係20年前处理囉。因為只要你是 pre-diabetic, 即是说100至125 milligram per deciliter, 如果你在那个位置呢你一早处理了它你竟然可以变成一个没有糖尿病 的病者甚至 pre-diabetic, 呢有多少机会变成有 diabetic, 呢你只要早些处理呢个机会减到很低很低很低其实是可以一路都是围绕住那里啊！十年、廿年、三十年都得，只要你處理佢。咁點處理佢咧？就是、你要知道嗰啲 warning sign 咯，就話個身體咧已經燒咗 fuse 啦。嗱，係咪燒到壞咗？未壞，不過咧，即係本來啲燈咧好光嘅，人生裏邊啲光，當有光，燈光好。但係而家咧係誒係諗嘢冇咁好啊！啊，個身體又去唔到咁好啦。咁再即係話衰老咗啦，但係咧衰老唔代表一定要冇命噶嘛，唔代表去到冇命，唔代表退休唔舒服噶嘛。但你早啲處理咧，就可以拖長嗰段時間嚇、啊，即係好似 cancer， 你可以哇又化療又電療又標靶藥，或者咩咧嗱，我哋個個人日日都有啲問題噶啦，點解唔可以共同？可唔可以活30年、40年咧？都得噶。我總唔知所有嘢，我去注意佢。我啲朋友啊，以後識親啲朋友啊，係大家係同聲同氣嘅啊。咁啊，變咗大家維護對方。咁啊冇唔走出去嗰個範圍度做埋曬啲叫做危險嘢啦。咩叫危險嘢啊？如果有糖尿或者糖尿傾向咧，食個西瓜都係危險嘢嚟嘅。呢啲叫做危險嘢喎，係咪？去賭場又係危險嘢，咁唔去嗰啲地方啦。咁啊，去宵夜食得唔得啊？
得，不過嗰啲雞翼唔好落蜜糖啊，唔好落糖啊，唔好落豉油啊，呢啲咁邊個同你唔落豉油唔落糖？梗係嗰啲大家都係擔心有問題嗰啲，所以嗰個交朋友咧就冇揾翻嗰啲小學朋友冇病嗰啲，你揾翻嗰啲有同一種病嚟交朋友。你有冇啊？有啊！哎，大家交個朋友啊，交電話，你有啲咩問題就由嗰個問題大家去交呢個朋友，就以後咧就睇住對方啦。好，唔该晒赵博士，我哋稍事休息一阵，广告之后继续一齐健康大数据。寻日听有80元幸运88限时优惠，即日起至8月31号预购特选私人家族墓园福地，可化复位，可享高达 25% 折扣优惠，预购殡仪服务同埋商品亦有高达 20% 折扣，特选园区88个立碑平碑福地同埋骨灰庵位，特价由8888至18888，提前规划节省预算，联络80元888-339-2888-888-339-2888，优惠均有条件限制。哇！32%-47%嘅红利 ，yes， 巨型32%-47%嘅红利啊！立即将你嘅401k IRA 现金或者 CD 去开户，保本增值，每年嘅指数回报仲多加2.5倍添，50万六年 double 变100万，8年 triple 变150万，请马上联络保险理财权威赵世文 Simon Chuan 区嘅四大公司精英团队888-746-6688 或上网 simon888.com， 请记住32%-47%嘅红利到8月26号截止。碧桂园在停车场加设防护栏保障安全，现在每晚大优惠，提供几十款菜，凡点四个菜加送一个菜，点八个送两个。碧桂园在604 MacArthur Boulevard San Leandro， 电话510-562-2828。日本喇叭牌正怒丸温馨提示，生活压力大，食得辣或者油腻，水土不服等等，都可能引起肠胃不适。居家旅行有喇叭牌正怒丸，百年品牌，可靠有效。还有没有药味的糖衣庄的。Smart Fun 牙医诊所推出夏日种牙优惠，现在种牙每只包人工植牙，连舌体及牙冠只收2280元，简单讲就是最便宜最靓，优惠至8月31号止。种牙是恢复进食、交谈和微笑的最佳途径，等你儿童拥有自己的牙齿。 Smart Fun 金医生有15年以上种牙经验，服务湾区各地病患，口碑好，诊所提供免费检查和 X 光，位于 Cupertino South Answer 大华超市对面，国粤语专线669-294-7969 669-294-7969。奇英社区基金会是加州公共慈善组织关怀和促进社区长者福祉，与长者社区合作举办多元化活动，欢迎来星岛公占会我们的摊位了解更多，或电855-807-3646 855-807-3646。参购富远红外线足浴桶，帮你省去用水泡脚的烦恼，定时定位一键搞定，方便好用后全身温热顺畅，并舒缓脚部疼痛，电话650-999-0988 650-999-0988。2024星岛公展会好玩好睇，8月17号星期六，南三藩市 South Airport Boulevard 225号会议中心，特别推介百乐门游戏厅第一届美国麻雀王，欢迎参加麻雀游戏摊位，体验无与伦比的刺激同乐趣，丰富奖品等住你，快啲嚟，快啲嚟挑战你的牌艺，赢取精美礼品。特别提示：参与游戏届时请购买代用币。记得8月17号星期六，星岛公展会查询热线650-808-8888，主办星岛日报。健康大数据会为大家一一解剖数据背后的健康密码。好，翻返嚟第四节嘅节目时间，我哋仲有八分钟，继续交翻俾赵博士。啊 ，Rainy， 你谂下，我同你咧，同好多即系访问过我的人都系交咗咁多年朋友，因为佢哋有咗我的电话咧。就好多嘢同我講，我都有問，哇！留翻呢個電話好喎，就算大家唔繼續即係合作啊啲咩嘢，咁其實嗰個道理都係一樣，就係喺糖尿咧，你都係識翻啲糖尿嘅朋友咧，就係可以交到真心朋友。點解咧？糖尿嘅人咧，你知唔知道係蛀牙機會大啲？仲有喎，有啲人咧就唔係蛀牙咁簡單咯，係嗰啲牙肉咧會發炎啊。牙肉咧 會有問題啊，咁即係叫gum disease啊，咁連牙醫都要換下嘅，所有啲洗費都貴啲嘅，同糖尿病者，咁所以大家睇住對方啊，
咁仲有咧，就係有陣時咧，仲有念珠菌喺個口度，一點點白色咧，仲係口乾喎。呢啲嘢咧，你同翻你自己啲同鄉講就啱聽，因為大家都經歷緊呢啲嘢。你同一個係冇呢個問題咧，或者甚至驚咗咧，仲怕到你添。所以糖尿病者最緊要識翻啲啱嘅朋友。我啊中意呢啲咁嘅嘢啦，所以好多人中意同我交呢個朋友。但係我同你講錢啦，一個糖尿病者咧，每年美金使費咧嚇係雙倍其他人嘅。樣樣都貴啲嘅，牙醫要揾個好啲嘅，咁啊，然後咧洗髮又貴啲嘅，差唔多係洗多$20,000一年嘅，係啊，佢退休嗰陣時食嘢係食得好啲喎，咁仲有乜嘢咧？搭飛機啊，都揾如果有糖尿病都揾另外一個糖尿病者咧同你一齊去搭飛機，點解咧？糖尿病者咧啲血咧有糖啊嘛，所以啲血就結啲嘅，咁咧啲糖就唔係攞嚟做嘢嘅，啊佢。都話明說明書都唔中意睇噶啦，咁其實就平時就唔做咩嘢嘅，咁所以啲血咧就多必多糖啦，咁咧就會有機會咧閉塞喎。咁其中一樣嘢，如果你再搭埋長途機啦，特別聽我啲節目嗰啲人咧，就會我哋傾緊啲偈，就有時飛翻香港飛咩？你知唔知喺個機度你要行嚟行去先得噶？如果唔係咧，就好易呢個叫做 DVT 啊 ，deep vein thrombosis。咁揾邊個同你行？梗係揾另外一個都係聽完呢個節目，覺得哇係喎，記得係要行下喎，咁啊揾人行下，記得提住對方啊，因為如果閉塞就麻煩啦。仲有糖尿病者咧，好多時候咧就會變成高血壓噶。高血壓咧有兩種人，啲血管硬化咧就會高血壓之後就爆啦。但係有啲人高血壓咧係唔爆喎，點解咧？因為佢啲血管多彈性啦。高唔代表一定要爆噶嘛，咁所以咧，你哋一齐咧去维护对方，咁就会提对方啦，就话食翻啲血管弹性嘅嘢啊。山楂系一个好嘅例子，咁啊，但唔系嗰啲即系山楂有甜嗰只山楂有糖嗰种啊，唔系嗰啲啊，系要食翻啲山楂糕，系里边冇糖喺里边嘅，唔好味噶，系唔好味嘅。但系咧呢种做法咧，你要揾人陪人咧，最惨啊系。找不到真心朋友，真心朋友呢怎么找的呢？不是告诉别人你有多厉害多厉害，这样找不到，这样就找，这样就方法就找酒肉朋友，对。但如果找真心朋友，你讲一下你的问题，跟着对方都不走，你说我很不行的，我有糖尿的，将来爆血管的嘛，跟着他说、哦、我也是，大家一起看着对方，就是看着对方，就是讲你的问题，仍然那个人都不走的。哇！呢啲就唔係走嘅朋友啦，呢啲就係開始向翻一個大家共同問題嗰樣嘢。所以任何 pre-diabetic 或者 diabetic， 揾翻你哋嗰啲一齊去諗，一齊去睇對方。記住你啲糖咧，如果一早係攞嚟做 energy 咧，你就唔會搞成咁啦。而家搞成咁就要靠對方睇住對方。啊！呢啲又叫惺惺相惜啦，叫做。同病相怜之余，惺惺相惜。吓、啊，系冇错。因为点讲咧？你唯有体会过嗰种痛苦啊，体会过嗰种唔方便，同埋体会过嗰种患病嘅恐惧感啊，你就会知道与你同病相怜嘅佢系点样嘅一种感受。所以咧，就令社容易沟通啦。嗯。冇错，亦都可以更加容易咁去相互嚟到慰解一下对方，同埋给予对方咧佢哋想要嘅一啲安全感。嗯，系啦，冇错。咦，咁患上糖尿病嘅我哋嘅可以讲系一啲病友啊，咁佢哋平时喺生活当中，赵博士有冇啲咩 tips 俾佢哋，等佢哋可以即系。最大限度咁減緩自己嘅病情，其實可以做啲乜嘢？其實又唔係好難，但係我哋平時又好容易忽略嘅一啲嘢咧。嗱，好難咧，就係睇你咧身邊係啲咩朋友嘅啫，係咪？你以前讀書都記得啦，就係、是、一個人讀咧就好難嘅。對於有啲人又唔知點解佢冇問題嘅，咁嗰啲怪人嚟嘅。咁但係有問題嗰啲，你諗下。
當你有一班朋友是大家做同一樣嘢，係咪易好多？所以咧，糖尿病者先至揾翻糖尿病者做朋友啊，係比梗啊咁好咧，就係一早有糖尿病傾向嘅人揾翻有糖尿病傾向嘅人咧去做朋友咧，咁就爭好遠咯，爭好遠，因為大家可能有機會咧唔變成有呢樣嘢，大家去維護呢段時間嚇，分分鐘就變咗50年噶啦。呢個咧係。我哋做咗咁多年啲大數據咧，先至可以睇到就話人其實係靠 experience 嘅。你嘅人生裏邊咧有幾痛苦咧，就睇下你揾唔揾到啲人去大家體諒對方啦。咁就一啲都唔痛苦，啲時間可以過得好快。即係好似有啲人話啊，揀啲嘢佢中意嘅喎，點知你中意啊？哦，因為你做得好啊，用做得好先等於中意，定話揾啲人係我本身係唔中意嗰樣嘢，不過我又唔賠啫嘛。咁啊，一樣做得好，有兩種方法去做呢件事噶嘛。你揾翻啲人陪你咧，其實我可以逐樣講噶。嗱，唔好食呢樣嘢啊，冇咁講到好成篇嘢嘅。但係你只要揾一個人或者成班人咧一齊咧一齊做嘅咧，咁就啲功課有幾難啫？就係有人陪啊嘛。呢個咧就係第一個 step 啦。之後咧就所有嘢咧都係嘢，大家傾有講啊，做任何嘢。都会方便了很多。找 partner， 即是叫你找 partner， 不是找结婚 partner， 就是找一个同病相连的 partner， 然后就你当堂就不用想想说西瓜好不好吃，因为对方可能都听过这个节目，听其他节目说哇是的，他没这样说过，不过你以为他听糖尿病的人眼又蒙耳又聋聋的，但如果有整班人十几个脑子去聽一樣嘢咧，分分鐘咧，你個腦唔係好得啫，但係嗰個人嘅腦啊仲得啊嘛。咁佢聽到嗰樣嘢，再消化、再溝通、再傾過咧，你聽 notes 咧都好唔同，嗰個效果好唔同，唔會聽漏嘢啊嘛。OK， 好，辛苦曬趙博士，多謝你同我哋再次分享我哋嘅糖尿病以及我哋退休方面嘅一啲聯絡。OK， 咁啊，辛苦曬趙博士，我哋下星期同樣時間再有請趙博士同我哋帶嚟健康上面嘅數據。嗯，拜拜，下星期再見。好，拜拜。拜拜。